一開始咧係聽到呢個 course 嗰個名，其實咧本身媽咪咧有好多種責任喺度啊，好似好多時係為咗做媽咪呢樣嘢就忘記咗其實我自己都好重要咯。咁所以我突然間喺度諗，其實係咪應該係時候要為一為自己咧？咁所以突然間就想參加呢個計劃咯。我係碌 IG 嘅時候見到，突然間個時間又好夾喎，因為就好短得4堂啫嘛。同埋就係因為嗰個 Be a Better Me 呢句説話，好吸引到我嘅心。突然間咧個心就我想 Be a Better Me 啊！其實有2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咧就係真係 knowledge 上邊啦，即係呢個計劃入邊咧請咗好多好專業嘅人士啦，去介紹好多嘢。咁譬如營養師啦，跟住又教我哋即係點樣食得健康，有嘗試去做，跟住我覺得個感覺好舒服咁樣啦。即係仲有請外科整形醫生啊，咁又介紹一啲醫美嘅嘢，咁你先知道到底可以分別到市面上邊到底邊一樣產品先係真係對自己好。咁女人都係貪靚噶嘛，希望我啲錢係用得其所咯。第二樣嘢就係心靈上邊咯，我覺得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學員啊，即係仲有即係除咗我之外啦，仲有其他好多媽咪。咁嗰啲媽咪其實同我哋嘅身份一樣，即係佢哋嘅分享咧，好話俾我聽係啊，大家同路人都係有呢種咁嘅經歷，大家係點樣去面對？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俾自己一個強心針，佢哋做到我都做到啊咁樣咯。冇啊，有啲咩要擔心啊？純粹只係有個 course 咁咪參加咯。呢個計劃咧唔單止係坐喺度聽人哋教你做啲乜嘢咯，反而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互相咁樣去分享，同埋即係自己對自己一個高 set。我記得有幾句咧好深刻嘅，就係咧如何優雅地老去啊！係啊，我覺得呢句咧真係同我自己講，因為之前咧即係作為女仔有位女人啦，都好怕老啊，即係好驚自己唔靚啊。咁但係咧我就諗其實唔係喎，老都可以靚嘅喎，都可以即係好優雅地老去。我覺得呢句説話咧真係好 remind 到我自己，即係唔單止係外在咯，而係內在入邊去 be a better，be more beautiful 咁樣。好開心，我覺得好似好 refreshing， 好多嘢特別係喺個 program 入邊咧，有好多位咧叫你去諗翻到底你有啲咩目標啊？因為有時教小朋友咧好敏啊，跟住咧我就講我要用愛去感染個小朋友，咁我要先俾佢感受到愛啊！我唔可以用一個好惡嘅語氣嘅，我要話俾你聽，因為媽咪咧覺得呢樣嘢係會對你好啲，而你做呢樣嘢嘅後果會係點樣？好似有翻少少動力去推動自己我要記住，我要用愛去感染小朋友咁樣咯。即係我覺得 Kids Formula 本身係一個 goal setting 啦，跟住你就不停 refresh 自己或者 remind 自己有冇去做到嗰樣嘢啦。我好中意呢個環節，因為好忙啊，日常生活真係好忙。一起身就要睇下，喂，快啲執書包啊咁樣，跟住就要諗自己翻工，跟住又要趕住湊翻佢翻嚟，跟住又對功課咁樣，真係冇乜時間咧去諗到底我點樣去做得更好咯。我覺得呢個 program 呢個 Kids Formula 係俾一個時間我哋。即係話俾你好短嘅就係就可能5分鐘，但係呢5分鐘好重要，就係去諗我自己要點樣做好啲。即係嗰個好咧，唔係話我要做得咩成績好啲，而係點樣可以自己內在可以做得好啲。有時咧，即係突然間發脾氣嘅時候咧，突然間諗唔係我咧係想 be more appreciative 嘅，我要諗下小朋友做呢樣嘢嘅原因係啲乜嘢，跟住咧再去諗係我應該用咩途徑去同佢解釋呢樣嘢會比較好咧？即係日常生活好忙啦，香港人咧成日都好大壓力啦，即係遇到啲好有壓力嘅事情，都係諗我應該要點樣去用一個 appreciative 嘅心態去應對呢樣嘢。我覺得即係突然間好似一個提醒，每一次做都係叮咁樣，係啦，呢樣嘢就做到咯。我想啦，我覺得真係學到好多嘢，即係唔單止係知識上邊學到好多嘢，好多謝你哋請咗咁 professional 嘅嘉賓過嚟啦，教咗好多好專業嘅知識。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學員之間嗰種聯繫啊，或者學員之間嘅智慧啊，互相咁樣去教大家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嗰樣嘢真係好令到我自己進步咯。所以我真係好想再參加，同埋我都有同其他朋友講有呢個咁嘅 program，希望佢哋即係如果佢哋想嘅話都可以參加咯。